先，得住先，得住先，行，得先。太慢啦！喂，呢度冇縮啊，媽喂！唔好做，唔好做，唔好做。吹咗，唔好做，唔好做啊！你單刀嘅時候又話我啲吹嘅。唔好縮啊！好睇啊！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呢度。呢度移埋中間，你移到呢個位啊！直走呢個位做咩啊？呢度掃過嚟，掃過嚟啊！快啲！啱啊！呢度夠啦！呢球應該處邊出㗎？我知係想扯尾先，但係都球證，好，好翻嘛？簡單，好翻嘛？簡單，唔使一定要俾到，唔使俾到。心機，到0比0踢下，到0比0踢下。繼續啊！再嚟啊！好波，Ken，遮住佢得㗎，遮住佢得㗎，係。鬼多，屌仲扭啊！下鑊。吞來啊！你今晚我食會咩？點啊？阿爸再下。真係條女唔帶。
有人唔關你事㗎嗰個，有人你唔好兩個一齊隊嘛。喂，企定！唔好再撩啊！唔好再撩啊！其實你企定嗰啲人同埋你哋擺埋嗰隻啊！人哋嗰隻腳攞波你就去咗人哋嗰度。俾啦喂，俾啦喂，睇住喂，睇住喂。奧巴馬，你唔好撲出去啊嘛，你捉住嗰個就得啦嘛。點啊！呢個波就得。嗰波你明知都有機會，你都係等埋個手。阻住個人啊嘛，阻住個人。你仲睇啊？你希望佢甩，而家俾到你啊！我哋去晒！奧巴馬。哇！你嗰度喺奧巴馬嘅睇啊！奧巴馬點解你睇漏咗一個嘅？奧巴馬你要望住身後嗰個人㗎。奧巴馬嗰啲唔關你事㗎。你都去咗嗰度諗兩個出咗出嚟嘅。你自己走咗去嘅。你唔好走去嗰度啦。你淨係顧呢邊得㗎啦。你一定要望住身後嗰個㗎嘛。咁多嘢啊！嗰啲佢哋嘅事啊。褪後！埋晒，企定！阿楊上啲都唔怕，奧巴馬你去乜嘢啫？奧巴馬，你唔好成日移咗埋中間啊嘛！你同佢有個距離噶嘛。你淨係望住21號得㗎啦，奧巴馬，其他嘢唔關你事。21號走咗唔關你事。有一步，褪啊！唔要你啊，唔關你事啊，褪到最後。係冇錯，係我哋右手。追翻！阿陽，幫我企住先，阿陽幫我企住。好鬧啊！喂，贏得你！出嚟啊！加油！阿條！哇，粒波最快先！Nice。阿 Leo 又係點樣撲緊嗰時咧，唔好衝出嚟。Steven。夠啦，奧巴馬夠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隔咪後停牌得㗎啦，收到你。阿陽上翻啲阿陽。邊個㗎？呢個邊個㗎？唔好飆！我哋贏緊波嘅，有個喺後面猜啊！佢中意猜，有佢猜。
呢隻要到。出嚟一樣，出嚟！係，你中意人。嚟！Leo，一樣啊！呢個要出嚟㗎啦。佢攞波嘛。出緊。頂有波㗎啫嘛。冇波我唔遮住佢右邊啊！一樣要慳啲氣，一陣爆佢啊嘛可以。你贏緊波你可以頭先有兩波咧，錢咪出去懟佢啦。keep 中間圈嗰度咧，遮多啲啊！睇先，喐多啲啊！因為你一懟出去，你一懟出去嗰下，佢已經跑落去咧，你就輸㗎啦。你唔好睇啲 level，譬如你睇到2點鐘嘅時候，你就知。嗰陣時候咧，第一下俾人兩個咯，你唔好標佢咪得，你睇就射波喎。係啊 ，kiss 你嘅。好近係，佢點敢射？得啦，會射到波。嗱呢啲係危險啊！nice， 啊！好嘢！好啊，雞仔，交佢。俾個雞仔先啦！點解唔俾啫？佢波啲僆仔喺中間咧。你有人都冇企。想自己推啊！都係兩個人喺度。唔係啊，佢第一下冇俾啊，第一下要都照俾第二下，俾到佢腳。第二下佢遮咗中間好喎，遮咗佢條線，翻轉頭，所以佢咪焗住推咯，焗推上去。仲話唔使推㗎，你踢落個後衞背脊，跟住係咯，遮到。點解唔踢落背脊？但係佢未到啊嘛，佢喺中唔使理佢計價，你踢咗落去唔使輸波。你呢度偷咗，咁啊係。一樣。但我知佢諗咧，佢係因為遮咗，佢第一下冇俾到，跟住之後就遮咗。OK，係啊，快啲喂！呢啲嘢要推啊！呢啲係咪要大步推啊？佢第一下決定唔到做啲乜嘢，佢攞嗰下要推，咁就好順㗎啦。你雞仔踢嗰個位，佢唔使望㗎，我踢落去得㗎，你走。即係你踢呢個位又係一樣㗎嘛？你如果你望佢係咪冇時間嚟？佢唔走都冇問題㗎嘛。嚟啊！好嘢！得唔得？一陣佢換下落。嚇？佢入翻嚟換下落。即係人哋明明有腳，佢咁樣對人哋有腳，你咁樣對人哋有腳，你呢站啊？咁你正常咧，多射落嚟，好簡單，俾佢落架車，佢個人一轉身。其實如果你係正後衞咧，你係乜都唔想做，我都個波有個攞，將佢俾佢打落去。但係翻埋咁，佢翻前都冇佢上水就係，佢上水就係想做嗰樣嘢。好似頭先嗰個波，佢唔會同佢跑㗎。咁咪就話跑步嘅差嚟，根本係佢入唔成。即係我哋嗰啲係咁樣佢追得翻到啲手機啊，阿楊最遠一隻，係。你咪踢得唔聰明咯。Nice。好嘢，好嘢。好靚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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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入去！Dusty 呢一打一好冇信心。佢推咗入去就冇可能死。佢成日教推入去，推入去。翻嚟中間。佢食曬條線就有佢。推入去就冇咗好似。佢推入去，佢以為係推入去先就推入去。交啊！推入去。佢嗰條我想早啲切入去啦。佢冇理解錯嚟㗎。阿楊回氣阿楊啦。起碼至少就後面有個阿楊。你過嚟睇下次先啦。即係嗰球咧，
我哋嘅推入嚟意思咧係拎埋人哋防守嗰條線，咁人哋防守做唔到嘢，佢一踢落嚟。其實佢嗰日佢決心冇推入，同埋因為我睇唔清楚啊，佢決心人。但係其實佢個選擇係交啊，推不成夠快，因為佢推嘅上身位置咧，佢點過唔到佢啊嘛。佢應該係吸嘅，佢應該係吸嘅。佢一直係佢一直交嘅。如果佢唔係向直推落嗰下，可能一步入個步伐啱埋啲人，咁佢咪已經拎住咗後衞嗰條線咯。但後衞點樣個波啫？你叫佢好容易犯規㗎嘛！你後衞唔敢落㗎。因為你搶得急嘅時候，其他人落唔到嚟。唔係，通常我啲合作佢嗰啲係即係推到落，即係推入嚟嗰個射手後衞。喂！你嗰啲點都要冧一個咯。你嗰啲都要冧曬。球證換人。等我換咗黃色，我換咗黃色先啊。阿龍。阿龍。叫阿龍，叫阿龍。Hello。換人。係，冇錯。哇！呢個勁遠嘅呢個。第三走係2號。2號出，10號入。2號出，佢升幾多？12入。OK。跟佢走啊！唔好理佢咁多啊。冇啊！我覺得其實冇對過，好少對。嗰班唔好心。佢咪啲係一定要個飛入落去，佢就冇機會。唔好入禁區，唔好入禁區，唔好入禁區啊！俾你。阿楊出翻嚟先，楊。走咗啊，楊！有邊啊？有邊？走啊！出聲啊！點啊？阿楊出少少，阿楊。阿楊唔好當後，唔使驚啊！阿楊唔得話我知啊。你睇下個情形先啊嘛。遮佢，快啲遮佢！慢得再 keep。我嗰步啊，爭少少㗎嘛。啲啊！兜，係。好嘢！俾佢！好嘢！好波有得食 pass。阿楊交啦，阿楊溝啦，楊溝啦！呢度都冇人，又喺呢個位。你而家俾咗個接受上嚟。哦，好嘢。阿楊啊，上翻嚟啊！好波，OK，好。兩個位。慢慢嚟，上翻嚟。後面等。好斑馬嘅。我幫佢睇。好斑馬嘅。慢慢等。第一球嘅嘛，我講。第球係啊。阿楊上嚟啊！上翻嚟啊！過少少啊！翻嚟跑翻嚟喂，10分做佢啊喂，唔好行啊喂。你唔好一早落咗去先啊！你要氧氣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好下下跑晒佢。
射波射波！哇！傳嚟嘅，好似都係傳嘅。我試下嘛。有推個人，推埋。哇！哇！攞定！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嘅。子啊！啊唔係，換雞，有機會嘅。打咩位㗎？我球打最前。Yes！ 好嘢！嗰時球唔使翻嚟㗎。俾傳中係幾好。佢就係阿耀，佢就係阿耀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留，即係我以為自己揾唔翻嚟大隻嘅。係啊，你頭先嗰個位點會整集？好嘢！往後處啊！咁都係咁傳到中嘅。哇！反應係咁喎，睇兩隻睇兩隻。佢有一個箍到波嘅，係啊，3箍到波。
踢出嚟啊！佢呢個笑容，佢呢個笑容。你好似雲迪克嗰下，嗰下嗰個笑容。你一纏住佢位，佢咪踢你咯。你出腳咪你出界咯，咪俾翻人哋攻啊！你唔出腳嘅時候，阿楊你話波漏翻馬位啦！翻防線啦，但係要大啲先佢驚啫。其實我都唔知大好大咯。呢個係喺度有條嘢喺度。諗到啊！啱唔啱？應該。你真係好似英國佬。有㗎！出去啦而家！喂，阿軒想而家出去喎。即係有啲想集呢街呢度。喂，阿軒，我啊，都我話打3字你睇隻鬼，多啲跑下，跑撚到你應該休克。靚仔喎，但係佢啲力好大㗎。如果你咁樣標咧，你死緊啊！我班靚仔都標波太嘥啦，你嘅體力好力㗎，一個禮拜。新加坡唔知點，得一兩隊，即係得青訓嗰幾隊嗰啲係。入香港隊波個昆尼亞木腳仔，佢老豆咪喺荷蘭踢。而家好似有兩個仔踢波頂住。阿楊，你唔使追埋佢㗎，睇呢個啊！撞到佢，撞到你繼續㗎啦。我哋呢個一張唔係7分鐘。補埋俾佢補埋咪唔得。擔住得啦，唔使急。冇啊！佢隻公夢真係擺曬。
佢次次前面嗰啲佢有個字幕啊，佢我話咩做咩知道美斯做拉莫斯咪做冇？因為波太高。都唔似㗎，阿哥都唔似。喺度咯，呢樣好喎啦，呢樣。仲有古巴斯嗰啲拍畫真係。佢而家好大鑊，佢真係阿哥同我4個出事。我都話拍冇事啊，唔係啊，佢有張冇事啊，張紅牌冇事，就係成件事有事啊。哦，即係你話安數多年呢個事啊，自己下邊先知。翻車路士係咩？有啊！美斯同佢制止，美斯同我想問咩？佢攞完張黃牌仲係唔收腳，佢真係唔驚。佢有下咁轉身係。我懷疑佢唔係試嘅。即係拍機站，佢就係俾東拿嚟嗰啲嘅。就係東拿嚟正經啲喎，但係自己對。一樣啊！唔好打橫啊嘛，向前啊嘛。咁你又要防守。走阿楊，得唔得？阿楊走唔走到？阿楊走唔走到？咁就慢慢嚟啦，慢慢嚟啦。奧巴馬，阿楊走翻個邊啦。我向前奧巴馬，一樣邊。幾號啊阿楊？一樣啊！我話咗佢攞你落嚟邊啊嘛，你仲企嗰個位嘅，佢點俾啊？俾唔到中間嗰個啊，俾你拖咗啊！而家佢攞啊，落邊啦，落嚟邊啦咁樣。拉到最邊，拉到最邊，拉曬嗰啲後援過嚟。好撚嘢，好撚嘢。球證換人，球證換人。阿楊，好，太攰啦你。呢個入。唔係啊，佢真係好攰㗎。頭先我快我好撚攰，幾時現場？我想出嚟。燒俾你，我燒俾你。Thank you.